就呢張相嚟講，仲有呢張。巡官，我想知道點解你個仔會入咗去韓江間病房，仲要着住件醫生袍？呢張相望上去係有啲古怪，我翻去問下佢。呢一間係韓江嘅病房，撞到韓江嘅又係你哋架車，而家你個仔又要着住件醫生袍去睇韓江，你真係覺得當中冇任何關聯？我唔敢答你呢個問題，我翻去問下佢先。我嘅建議係，你應該即刻帶佢嚟警署，由我哋嚟問。當然你可以在場，呢個係你嘅權利，咁樣先至係洗脫佢嫌疑嘅最佳辦法。你明啲咩？你知道我查緊啲咩㗎？OK，我翻去安排下，我再通知你。好。點解你個仔會入咗去韓江間病房，仲要着住件醫生袍？我唔敢答你呢個問題，我翻去問下佢先。你應該即刻帶佢嚟警署，由我哋嚟問，咁樣先至係洗脫佢嫌疑嘅最佳辦法。你明啲咩？翻嚟啦！做咩趕坐喺度啊？電視又唔開。我諗緊嘢啫。諗嘢？諗咩啊？我喺度諗緊，如果我諗緊嘅嘢係真嘅話，我諗我好難接受呢個真相。OK， 唔講公事啊。點啊？今日咩安排啊？嗱，我啊真係安排好晒㗎啦。好，首先咧，我哋就去食我哋期待咗好耐嘅嗰間 buffet，跟住咧就去唱 K。哦，即係我生日咧就去你期待咗好耐嘅 buffet， 你期待咗好耐嘅唱 K 係嘛？喂，唔關我事㗎喎，係阿石哥吩咐嘅。佢話要我同你顛翻晚，唔想你成日喺度淨係識得做嘢，諗嘢。你快啲去換衫啦，我洗個手行得㗎啦。好。啊，生日禮物喺嗰度啊，你自己拆啦嚇。多謝喎。喂，生日禮物？我聽日早餐嚟㗎。哇，妹，你做護士嘅啫喎，咁大手筆，唔係 A 貨嚟㗎嘛？違反海關條例喎。唔係啊，呢個係你份生日禮物，呢個係韓烈，佢今日俾我㗎。韓灰龍個仔韓烈，佢阿哥瞓咗喺 ICU 啊嘛，佢話多謝我照顧佢阿哥喎。多謝你照顧佢阿哥，送隻10幾萬嘅錶俾你。我都唔知㗎，我都啱啱先拆開啫嘛，你拆開㗎。我同你講咗唔好同呢啲人打交道㗎啦。冇啊，係佢今日喺我放工嘅時候喺個 lift 度塞俾我。唔使講。你換衫啦，快啲。韓烈，唐娟，咩度？咩事啊紅眼圍嗰個小廣場，15分鐘到唔到？ ？OK 啊。係咁。喂，唐波板，秦宇啊，我想再同你傾下。好啊。我而家喺你屋企附近，而家可以見到面。我晏啲揾你啊，我而家喺出邊。咁好。點啊？咩冧湯？係咪查到邊個入咗我嗰間病房啊？唐娟，還翻俾你。唔係送俾你㗎。我唔理你咩目的都好，總之由而家開始，
你離佢遠啲。點解啊？我唔希望我嘅屋企人同黑社會扯上任何關係。黑社會又點啊？爸，喺邊度啊？我喺警署門口。你喺差館門口做咩啊？你可唔可以嚟接我啊？好，你唔好走開，我即刻過嚟。長官，我翻咗屋企啦，你幾時過嚟都可以。有啲嘢啦，我哋再約啦。而家你個仔又要着住件醫生袍去睇韓江，你真係覺得當中冇任何關聯？你應該即刻帶佢嚟警署，由我哋嚟問，咁樣先至係洗脫佢嫌疑嘅最佳辦法。阿爸，唔好講啦，食啲嘢先。因為如果我哋留喺呢度，所記得嘅嘢都係啲唔開心嘅嘢。咁如果我想走，你陪唔陪我？係咪因為我啊？因為我哋，你出事我都唔會好過㗎啦。我都俾咗假口供。如果真係要走，我哋一齊走。好，好。仲未到呢一步。食嘢。又說吃，你說好唔吃嘛？你食。翻嚟咪好咯，呢度永遠都係你屋企嚟㗎，開心啲，好嘛？食嗎？擺住咩？偉哥。係。喂，幫我攞手。偉哥，嗱，我唔係為難你，我唔使你出手，我會安排好，得唔得？一句。今日我還翻呢個人情俾你。
乘車關火，路上小心。好，注意安全，上。哎呀，坤哥，你做咩啊？哎呀，肚屙啊！哇，唔得啦，唉，上個廁所。5分鐘啦，好快搞掂。哇！Sir，架車爆胎唔知嘅咩？爆胎？你問我點解過嚟？你想講自然會講。我覺得有啲嘢你會想知道。係咩？尋晚大概7、8點左右，我揸車經過唐幫辦屋企附近一個小廣場，我見到佢同韓烈會面。唐軒同韓烈？係。當時唐幫辦手上揸住一個好名貴嘅錶盒。你嘅意思係？韓烈當時好似多謝緊唐幫辦啲乜嘢咁，其實唔係已經好明顯啦。唐幫辦為咗隱瞞馬山堡不在場證據，因為佢知道韓灰龍一定會揾舊城幫報仇，佢為咗要阻止呢場廝殺，佢將個消息泄漏咗俾韓烈，而選擇咗犧牲馬山堡。佢係警察，佢就可以將普通市民嘅命唔當係命咩？你話見到佢哋兩個私下見面，你仲見到唐軒收賄？咁佢哋只係見面啫。唐幫辦可以講成當時同韓烈取證，而佢手上係揸住個錶盒，但亦唔代表佢接受咗。如果我以法官嘅身份去講，我都會話證據不足。咁你拎住呢啲嘢嚟同我講，又係為咗啲乜啊？警方可以根據呢啲線索，攞翻啲 CCTV 嚟追查，咁咪揾到真相咯。我講下我嘅諗法，好冇？2個星期之前，你介紹咗個 client 俾我，但係你冇同我講我當事人偷嘅係你架車。結果之後，我當事人捲入咗韓江單案，而呢個情況你早就知道，但係你再一次乜都冇同我講。冇錯。之後你終於肯同我講，仲指咗條明路俾我，等我可以保釋個當事人出嚟。但係結果係點？你都睇到㗎啦。然後今日你突然之間走嚟同我講啲咁嘅嘢，你係想將呢個本身已經講唔落去嘅故事，再變出啲咩花樣呢？定係你想再一次指導我去做啲乜嘢啊？係，你冇估錯。呢件事的確係同我有關。唔該，立斌，你有半個鐘嘅時間，夠㗎啦。輝哥，對唔住啊，呢個人情下世先還你啦。SB650請求支援，我哋喺深石街俾人襲擊。冇錯，呢件事係同我有密切嘅關係，因為揸車撞到韓江嘅人就係我個仔秦一偉。我唔係想拖你落水，我只係想你幫下馬山堡，但係跟住發生嘅嘢，完全失落。秦宇法官，你係我喺法律學院時候嘅老師，係你教識我咩係法律，咩係正義，咩係法不可以向不法低頭。我一直都好尊敬你。
鐘。摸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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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摸着。我唔想逼你，你可以揀唔幫我，或者你當咩都冇發生過。你甚至乎覺得我係衰人嘅話，可以去告發我。我唔會幫你，但係我都唔會選擇逃避。你係想知道我會唔會告發你，係咪？你係法官，有罪冇罪，你自己判啊！但係我都唔想再聽你指導，我會用自己嘅方法還馬山堡一個清白。老文，好對唔住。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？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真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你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噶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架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堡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架車啫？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呀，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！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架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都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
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嘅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護咗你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律咩？周樂文律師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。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。係，曹威儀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醫生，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。車我仔翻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嘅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唔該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 Sir， 尋晚兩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，你睇下，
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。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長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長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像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嘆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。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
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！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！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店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吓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嘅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啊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掂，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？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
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。好，唔該晒。係。巡官，唐寶板嚟咗。唐寶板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職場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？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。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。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巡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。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唐寶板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冇你咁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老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
秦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英刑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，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秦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秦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秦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何歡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。哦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江華，你唔好話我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講啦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！
走！唔好意思啊，長官，冇嚇親你啊嘛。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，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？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㗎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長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因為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嚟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